好啦，呢個咧就叫做上湯牛肉球，等試下炆鮮甜先嚇。點解好似食墨魚丸彈牙嘅？犀利。彈牙嘅牛肉。好啦，跟住咧食呢度呢啲 BB 鴨，又食試食。呢度咧，哇！好脆啊，好嫩肉，個皮咧係真係好脆啊，仲脆過西洋隻雞。OK， 嗱呢度咧就呢間酒樓出咁樣叫龍碼頭，係蟹用蟹整嘅酥。而家我試一試，哇！嗰層皮好爛，好鬆化。係熱啊！好似食入邊好似蟹粉咁樣嘅，食咗隻蟹肉㗎。我諗咧凍啲好食啲。OK， 嗱，今日咧呢度咧仲有楊枝甘露餸喎，好搞笑。嗱，好 creamy 㗎，好靚㗎。裏邊有啲咩肉？係有子嘅，西有兩種有嘅，應該係菠蘿嚟嘅，冇菠蘿係芒果肉，好 creamy。但係有兩個啱。OK， 嗱呢度咧最出名就係呢個咧白胡椒蟹，咁咧好重個碟。好啦，我試下個蟹先。偏甜啊！佢可能個味係甜嘅，隻蟹就好靚。OK， 呢度咧又試下呢個啊，叫做蟹肉扒豆腐啊，試下先。咁似鮑魚汁咁解佢，有可能。哇！呢個豆腐入邊咧係黃色嘅，唔係白色嘅嚇。哇！好特別喎。好似嗰啲雞蛋肉子咁樣嘅。係咁。嗱，上海人話齋食蟹鉗就揾多錢，呢啲蟹鉗咁大隻，OK。佢呢個咧叫薑汁炒芥蘭，佢嗰條芥蘭咧係批晒所有頭嘅，成條係得咁多咁樣，做得幾爽脆嘅。OK， 嗱呢個咧就叫龍蝦湯泡飯，咁咧啲蝦肉咧仲多過飯。